我自己都幾中意食肉餅嘅，出街食好似食垃圾，不如我哋構思下做一個好好食嘅肉餅，嘗試下加煙熏落去個效果啦，有啲玩意啊，嗰個味道咧係加以提升咗咁樣嘅。我係呢間鋪頭嘅老闆，我叫 Jackie。我哋專做肉餅，可以叫做家庭式嘅。我哋係用新鮮嘅食材啦，整好咗個肉餅啦，將啲煙熏咧就打入個玻璃罩入邊咧，約莫30秒到啦。最主要係將個煙熏味道咧喺個表面嗰度。如果滲埋入去咧，咁我哋試過咧係比較會苦啲嘅，所以30秒已經係好足夠嘅啦，已經係。我覺得喺呢個美食廣場咧，好適合做我呢一樣嘢咁樣。好多客人都會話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好似個 chef table 咁樣喎。今次第二次啦，第一次食係黑色嗰個馬蹄蒸肉餅，加埋撈埋嗰啲汁，成碗飯有陣時都未必夠食。佢就唔會好似出面咁，有啲就可能好淡、好水、好鹹，健康啲咯。同埋，所以我哋點解會帶埋個小朋友嚟食？你睇佢。我哋喺香港島專登搭車嚟西九龍中心，我初初以為佢煙熏呢就係嗰啲肉事先可能用煙熏醃製過，咁所以佢後尾到上台嘅時候呢，師傅用一個好靚嘅手勢喺度喐下喐下，就好似去咗嗰啲高級餐廳食飯咁嘅 feel 咯，所以都有驚喜。一 like 等於10 book， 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鐘仔啦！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奮鬥 OT 唔瞓覺嘅力量啦！而家我哋大約係有12、3款嘅套餐啦，介乎係50蚊至到80蚊不等啦。咁我哋又分咗煙熏類同埋非煙熏類嘅，因為有時可能我哋 lunch 個 quick lunch 咁個繁忙時間咧，咁有啲客人可能我唔需要搞咁多嘢啦，咁可能就會食啲鹹魚啊、蠔油肉餅啊，咁嗰啲比較簡單啲類別嘅嘢。咁有時可能到夜晚啊，或者星期六日咧，咁啲客人就會食啊，我想試下煙熏嗰個效果係點樣㗎？嗰係非繁忙時間咧，其實15至20分鐘都可以㗎啦。如果稍為繁忙啲嘅，可能要等半個鐘頭啦。全部都係即叫即蒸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咁先好食㗎嘛。我要 quality，我唔要好快。如果我要好快、好迅速嘅，咁我所有嘢都會蒸定。開呢間鋪之前咧，我係一個集團嘅總廚師嚟嘅，主要係做意大利菜或者法國菜啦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做煙熏嘅嘢嘅，好多嘢都係咁樣撞出嚟嘅，純粹都係貪玩試下嘅咋。譬如螺頭啊、蠔啊嗰啲都試過，最終成功嗰啲就拎咗出嚟先。原來原來煙熏咗嗰個瑤柱原來咁鬼好食喎！我雖然係一個西廚啦，但我係一個香港人啊。Think outside the box 就會有啲新意咁樣啦，因為我而家就係用緊蘇格蘭嘅 bourbon 木桶嘅木碎去做煙熏咁樣嘅，因為佢嗰個味咧就比較濃郁啲，真係散發咗一隻好香嘅酒味出嚟咁樣嘅。最難係煙熏肉餅，溫度比較高啲，同埋因為佢有好多嘅倒汗水，所以我哋要好大量嘅煙打入去咧，咁佢先有個好好嘅效果。我研究咗半年到，跟住着手就揾鋪啦。大鑊嚟日本唔記得買 SIM 卡添。 2025年仲用實體卡，依家有 Sally eSIM。依家去旅行最怕就係落機冇 data， 仲要四圍撲實體 SIM 卡，又貴又要換卡，真係 out 晒啦。Sally eSIM 就係你嘅救星，一 click 搞掂，免換卡掃曲即刻用。上官網或者 scan QR code join app， 揀啱行程嘅數據 plan， 俾完錢即刻安裝，即時用到，完全冇刷卡煩惱。全球200個地區通行，無論你去7日短 trip、30日旅行定係180日旅居，都有啱用嘅平價 data plan。Sally 內置安全防護，自動幫你隱藏 IP 位置，攔截惡意廣告。旅行期間上網購物睇片，全程安心。最正嘅係仲有24/7真人客服，全球時區即時支援，有問題隨時有人幫你手。留意唔係所有手機都支援 eSIM， 例如 iPhone 就要 XR 之後嘅型號先支援。出發前記得 check 清楚啊！即刻去 sally.com/topfood download Sally， 埋單嗰陣再輸入優惠碼 topfood， 可以再享額外嘅85折獨家優惠。我覺得食肉餅咧一定要夠厚彈牙啦，
夠滑啦。食得鹹嘅人又接受到，食得淡嘅人又接受到啦。咁我朝頭早咧，我就會去買啲新鮮肉翻嚟嘅。我唔準佢同我搞啲肉住嘅，我要等我落到去稱好咗，我先準去搞啲肉咁樣。咁咪冇咁多古惑嘢出嚟咯。所以佢都就嚟打我㗎啦。我哋做 burger 咧，通常咧80% 肉，20% 肥咁樣嘅，我都會覺得仲有啲鞋嘅。咁我哋再將佢調校多5% 咧，令你食得唔會話好肥，但係你會覺得好滑呢件事咁樣。一定要剁20分鐘或以上，我先覺得係合格嘅。嗱，呢個配方係第一次公開嘅。我有一次喺屋企度剁。咁啊，發覺有啲鯪魚肉喺度，剁埋一齊，再搭佢咁樣，一發覺咦幾位彈牙喎！其實好多客都唔知道我落咗鯪魚肉落去。開頭我哋咧就咁落清水落去，咁跟住有一次我又係去試驗啦，不如試下用魚湯代替清水去調味。咁原來發覺係真係好鬼好食。去街市買啲魚骨翻嚟咧，就去熬湯。倒埋落去，撈好咗之後咧，再打到起膠。即係我哋暫時嗰個評價都正面，但係咧都會有啲係反面。我都係中意食實啊、糖記嗰啲啊，掉落你個頭穿頭嗰啲啊。我絕對覺得自己啲肉餅係普通，因為有個暗黑肉餅啦，黑掹掹咁樣嘅。啲後生仔會比較中意啲，因為覺得好得意。咁我就用咗個意大利嘅墨魚汁啦，撈個肉餅入邊咧，我都係撈咗墨魚咁樣，嗰個鮮味咧更加出，絕對冇腥味。出邊啲茶餐廳永遠係你一嚿肉餅上邊佢放一嚿鹹魚喺度，即係我而家好想講好鬼難食，將個鹹魚煎香晒佢，拆肉，再攞啲鹹魚油去撈翻個鹹魚。先再做一個肉餅，我一定要指定用梅香嘅鹹魚，大約係120 gram 嘅鹹魚肉對翻80 gram 嘅鹹魚油，將佢撈埋一齊咁樣。我哋俾個客人咧就係 total 係20 gram， 一半係撈勻咗啦，然後一半咧係 on top， 個效果係真係非常之好嘅。佢係翻工喺將軍澳，但係就好似住喺青衣嘅，一個禮拜4日啦。咁佢都係會嚟食鹹魚肉餅，佢話：哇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今日煲咗係粟米甘筍湯，嗰啲骨都係用新鮮骨啦，啲湯要翻滾翻俾人哋啦。啲人都話我傻嘅，即係你需唔需要啊？咁樣去滾啲湯，咁啊通常我都答要，咁啊確保啲湯夠熱啦。白飯咧，我係一定要用珍珠米去煲嘅，所有嘢加埋個成本唔平。點會俾咁好嘅嘢你哋咧？係咪先？咁因為我將所有嘅資源就投入去食物嗰度。咧一般以為呢啲飯咧要加豉油嘅，師傅話唔好。佢話咧佢有個魚湯咧加落去咧，咁啊非常之好味，同埋唔會鹹咯。我覺得成件事好健康啊！北上消費係好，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有時候留翻喺香港消費咯。幾日之前訂咗個鎮江肉排，我哋留到而家冇㗎啦，全場唯一一個鎮江肉排喺面前。因為知道佢哋真係太好賣啦。所以唔上網門訂。我喺黃埔，我放 lunch time 過嚟嘅鎮江肉排之後就翻唔到轉頭。其實我覺得有少少似係咪類似東坡肉嗰啲咧？不過佢係仲野味啲嘅。如果10分啊，佢係20分咯。煙燻鎮江肉排，其實開頭咧我冇諗住推出嘅，因為個 cost 我哋真係搞唔掂。做咗少少出嚟，不如試下請下啲隔離左右試下啦咁樣。咁但係佢哋出嚟個效果話：喂，真係好好食喎！我要用一字骨啦，煎香佢，然後我哋先再煲咁樣，2個半小時到啦。有醋啊、糖啊、海鮮醬嗰啲，同埋落埋我哋嘅生果落一齊煲，啲肉就會好鬆化，入口即溶咁樣嘅。隔1日我就會整嘅，約莫15份到啦。如果你再阻住我咧，今晚就冇得食咯。譬如你嗌咗鮑魚發菜肉餅啊，你可以加配螺嘴啊、海味咧，因為佢始終係吸到好濃郁嘅 smoke 嘅味道啦。例如個螺嘴啊，普遍我哋中國人攞嚟煲湯，
但係我覺得原來燜咗個 texture 係非常之好嘅喎，不停要換水啦，好似煮鮑魚咁樣啦，將嗰個螺嘴咧喺個肉餅面度蒸到咁上緊咧，我擺翻落個煲度，將嗰個汁咧再落翻落去一齊煮，因為我唔中意用生粉嗰啲嘢去埋 reduce 至到佢結身，咁你咪好濃郁咯。由朝頭早9點半翻到夜晚10點零鐘。我角色包括係廚師啦、廚師嘅 assistant 啦，同埋洗碗阿姐啦。所有嘢都係得我去採購。你真係影我洗碗，有背景音樂㗎。之前可能年紀開始大啦，咁就隻腳發炎啦，咁就入咗醫院10多日啦。咁一出院第二日我就即刻翻我崗位嗰度做嘢。你都好中意做嘢？我唔中意做嘢嘅個人，不過我冇錢。我哋開咗2個月多少少啦，咁啊途中入咗10零日醫院嘅。托賴啦，都叫有批熟客啦，咁就佢哋真係經常性會翻嚟啦。你話其實 chef table 咧做嘢都好大壓力㗎咁樣。其實係啊，大佬，我同你爭唔係1尺，一陣間我煮得唔好食，俾你係咁樣望住我好難受㗎嘛。好大壓力㗎嘛，所以我堅持每一樣嘢要做到最好，我先拎出嚟嘅。所以你一定要俾翻個紀律，或者係求其嗰啲唔係廚師嗰啲其實廚房佬喎，都做咗30幾年啦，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啦，同埋睇下自己嘅功力去到邊度啦。